我哋成功咗 book 場之後咧，佢會彈咗個 email 俾你。咁跟住個 email 咧有個簽場嘅掣，我哋撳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彈個 QR code 出嚟。咁我哋攞個 QR code 咧就會去 reception 度，佢掃完之後咧就會確認簽場。我今日朝頭早見到電視，佢話可以即場嚟 book 啊嘛，咁我咪試下咯咁樣。因為我平時都有跑開其他嗰啲運動場，但係就好難咯。呢度好正，起碼呢度就冇咁多 building 圍住，咁啊，而且啲附近啲建築物好即係好宏偉咯咁樣。佢唔係日日可以開跑嘅。咁呢度如果你18蚊，我覺得健康就值得投資咯。睇得呢個新場館係幾舒服啊，好新啦，即係對比起之前嗰啲運動場嚟講，即係感覺上呢度好似開闊啲咯。因為其實18蚊唔係算特別貴啦，非繁忙時間都唔使收費，係繁忙時間如果真係好想跑步嗰啲人就會願意俾18蚊咯。當然唔使俾錢係最好嘅，不過你收錢嘅話，可能有助控制下啲人流嘅。因為我哋下擺就有個精英賽啦，咁我哋就想嚟熱下身同埋去熟悉下呢個環境啦。我覺得幾舒服同埋幾大咯，係即係俾人嘅跑去感覺都好。我覺得好靚，係誇張啲嚟講，好似去咗奧運咁樣嘅，但係暫時嚟講比較少人啦，所以就即係都好舒適咁咯。我覺得個收費又唔係話好貴咁樣，即係合理嘅。可能唔會成日嚟，但係我覺得有時候俾少少錢去可能感受下啲大型嘅場地，我覺得係值得嘅一件事咯。